你將你嘅營養咧就套用啲落去。咁到時拍賣咧就我相信一定會好轟動。Hello， Yo， 係，好多謝你又嚟呢度啦，又嚟啦，眨下眼又過咗啲時間啦，我終於完成咗呢個嘅二次創作啊，係算係二次創作啦。勁啊！原作其實就係你嘅設計啦。喂，大家俾啲營養，即係嘔啲營養落去。咁啊，多謝你嘅邀請啦。我係其中一個嘅藝術家去參與呢次嘅，好有創意。咁啊，呢次咧簡單去講啦。咁啊，點解咁樣色咁嘅線條咧？咁就係好似機械人咁啊。因為咧就係我睇到國內咧而家中國發展個科技好勁，好多機械人好犀利啊。咁我即刻就諗到，就將佢變成一個機械人。咁咧，除咗線條咧，我就加啲型仔啲嘅夜光功能。所以睇呢個公仔咧就要咁樣睇啊。有個 UV 燈係更加好，冇都有型嘅，好似霓虹光管咁。係。哎呀！咁樣我哋擰下後面啦。哎呀！哇！咁啊，都係有一樣嘅。見到close up 咧就係我個標誌啊！如果睇開我作品啲人就知道噶啦。認得。係啦，陀飛輪啊，再加個 LW Lawrence Wong 嘅標誌。好嘢。咁啊，開心啲得意啲啦，一個笑笑樣。紫荊花。呢個咧係一個中國古代一啲紋樣啊，叫做咁啊。呢個意思就係平安啊。呢啲就係將嗰紋樣嗰啲雲啦，嗰啲咧長雲係啦，咁啊得意啲咁樣去表現出嚟啦。好嘢。咁如果你近睇咧，你見到一啲有少少好似少少 texture 一啲舊舊地咁啊？點解咧？因為雖然中國今日就有咁高科技啦，咁嘅成就，但係經歷咗好耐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佢畫成咁咯，即係一個少少風霜啲啲咁多啦，咁樣咁有啲歷史啊咁嘅，有啲衝擊喎。係啦，又得意啲，又科幻啲，又同埋有少少歷史感咁樣，係啦。哇！呢個可能係呢一批裏邊最獨特嘅一個。最獨特嗰個。係啊，新舊交融。係咯。哇！唔係希望。國潮嘅代表。哇！多謝講洪奇先生咁樣講，真係咁啊！同埋我近年都同朋友去推廣國潮手錶啊，啱晒啊！所以國潮手錶、國潮嘅嘢，即係非你莫屬。大家努力啦！同埋多謝今次有件，我都有。係啦，佢一件，上次拎咗件咧就係細碼咗，一般人着嘅。呢次係咩？5XL 啊？5個交叉。我都擔心。好彩都啱好 5XL， 多謝晒啊！特製嘅好嘢，得滯，係啊，好嘢，係真係。我知道咧，我講完我個 part 啦，咁咧就呢個有唔同嘅 event 喺度，有拍賣啊，又有嗰個展覽會嚟嘅。係。不如你講下。嚟緊5月15，香港有個國際潮玩展。潮玩節，咁我哋就會喺嗰度有一個好大嘅攤位，喺入場一面對入場個對到正。咁到時成批即係各個藝術家參與嘅我哋所謂嘅手板咧，就喺嗰度展出。包括我其中有架紅旗車，有架老紅旗，同呢批老紅旗嘅，哇唔得了喂！呢批手板一齊同大家見面。哇，好有意思啊！個喺邊度做嗰個展覽？機場博覽呢個展覽就係一個潮玩嘅一個重點介紹。啱啱同嗰個拍賣嘅時間係爭幾日嘅啫。即係到時咧，個展覽就係有唔同藝術家嘅呢啲嘅而家初步第一批作品喺度啦，有8個。即係佢分第一波、第二波、第三波啦。咁第一波呢啲勁人咧就出咗嚟。勁人。大件嘅人，咁同埋你之前都出過啲產品啊，都會到時會 show 出嚟啦，係嘛？即係都係到時會搞少少活動啦，大家即係見下面啦，高興下啦，或者有少少贈品都唔奇嘅，咁睇下個製造嗰度趕唔趕得切啦，有嘅滿足到，有嘅，你勁啊你購物袋咯，有個嘅。喂，呢啲最基本啦，唔止嘅應該。哇，逼你添，有手錶送啊？咦，唔係你出過嘅喎，我唔記得。你設計嗰啲？唔係喎，我記得
好似我見過你有個紅旗嘅陀飛輪㗎喎，係咪啊？冇記錯啊嘛。係啊，但係唔可能做贈品嘅，因為嗰個限量中嘅限量，可以露一露面，可以 show 出嚟喎。整個玻璃罩住。係，更加啱我啦，大佬我做錶㗎嘛。係，喂，我都有收藏錶嘅。我知啊，我知啊，收藏錶啊。我同你嘅相識係因為錶啊嘛，其實係因為陀飛輪啊嘛。冇邊個唔中意嘅。係啊，跟住識咗之後先知道，原來你做嗰行嘅咁啊，咁多廚具嘅，原來失散咗。OK， 好啊。咁啊希望順利啦，即係籌備咗要好多瑣碎嘅嘢，你都辛苦㗎啦。好 OK， 好。咁希望大家到時咧嚟到會場去睇一睇啦，去支持我哋啦，同埋知道咧香港咧有咁多勁人喺度啊！好勁㗎，好勁嘅。OK， 好，拜拜，到時見啦。Thank you。